咁啊，今日又嚟到銅鑼灣呢度啦，帶大家又去呢個 Hamilton 嘅鋪頭度先，因為佢哋嚟緊會有一隻新錶。咁出片嘅呢一刻呢，其實就係、下星期啦，今日就星期五出片嘅下個禮拜呢，佢哋14號呢就會開賣呢一隻嘅手錶嘅。同 game 嘅一個合作，第3次同 game 合作㗎啦。第一個就係咪叫 Warcry 定咩呢？咩？我要再 search 下先。係總之係一個 game。咁第二個就係啱啱6、7月推出嗰個 Death Stranding 啦，第2集。咁呢一次呢，其實係第3次同個 game 合作。咁你問我呢，我又覺得 Hamilton 嘅呢個做法其實又幾聰明嘅。咁一嚟就針對翻一啲年輕啲嘅消費群啦。咁我諗始終打機嘅真係以10幾20歲為主啦。諗30歲以下啦，嗰個年齡層啦。咁我諗個策略上，我覺得幾聰明嘅。呢一個合作咁樣同個 game，咁啊令到好多標迷呢中意打機嘅，其實就吸引咗咯。唔似啦，即係始終可能玩錶俾人嘅感覺都係起碼冇30、40歲有翻啲即係財力先至會玩。咁我諗 Hamilton 呢個做法幾啱。咁加上佢呢個定價，其實就佢個定價都係1萬蚊以內嘅價錢。嗱，我已經去到呢個鋪頭嗰度啦。嗱，已經我拍片嘅呢一日呢，都已經見到呢個 game 啦，《Black Ops》第7集啦。係啦，咁依家鋪頭呢已經有晒呢一啲裝飾㗎啦。咁而呢位呢，就應該係呢個就係嗰個角色啦，帶住嗰個啦。我就冇特別玩過 game 啦。如果有玩過 game 嘅，應該會知道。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今日入去呢，就介紹呢一隻 game 俾大家啦。介紹呢隻錶應該話。其實 Hamilton 呢種以 game 嘅一個合作呢，錶界嚟講呢，就真係唔係常見嘅。起碼 Hamilton 開咗個頭，如果其他牌子做呢，就變得係跟風㗎啦。雖然我呢一刻呢，就唔係一個 game 迷，嗱以前確實係嘅，以前我都打好多機，所以亦都或多或少俾呢一隻吸引咗嘅，亦都睇得出 Hamilton 要不斷咁橫向發展啦，吸引更加廣闊嘅受眾。相信睇緊片嘅部分嘅你啦，或多或少都係一個 game 迷。可能第一次接觸機械錶就係 Hamilton 嘅呢一隻，亦都因為咁樣啦而留意到小弟我嘅呢個關於手錶嘅 channel。首先歡迎大家嚟到咗手錶嘅世界先，算係 Call of Duty 打通咗我哋啦。咁我講翻隻錶先啊，喺我面前嘅就係今日嘅主角 Hamilton 同埋 Call of Duty Black Ops 7啦。唔知係咪咁樣讀啦個名。首先從嗰個外盒去講起先啦，玩咗個錯視嘅一個效果啦。以前嗰啲設計嘅書籍咧，好多時都有類似嘅呢個 idea 嘅。正所謂橋唔怕舊啊，最緊要手。然後最近 Hamilton 嘅特別版咧，都比較中意用同呢個 Pelican 啦，唔知有冇讀錯呢個名 Pelican 嘅一個合作，推出咗一個特別嘅包裝盒。呢個牌子咧都或多或少都算一個名牌啦。散買嘅話咧，亦都唔平啊。如果香港版嘅嗰隻咧都用呢個牌子嘅盒，就你話幾好呢？打開咗仲有一塊牌添，作為一個分隔之用。裏邊亦都有一個小冊子，主要介紹翻呢一次嘅合作啦。就算今日科技點樣方便都好咧，都係有一啲實體嘅嘢呢，感覺上比較實在一啲。講翻隻手錶本身啦，嗱，其實正面睇呢，同佢一個現行嘅款呢係相若嘅，近乎一模一樣添，都係一個38mm Khaki Feel 咧，自動有日期嘅版本。呢類嘅錶款呢，真係就算睇幾多次都好呢。由第一次到依家睇咗幾年，都係一樣百看不厭。自動版嘅呢個錶盤呢，比手動版更加之 modern，有翻啲現代感啦，層次感亦都較強。今次呢個合作呢，應該都係以後生一族為目標啦，有可能係佢哋第一隻嘅名貴手錶啦，所以我諗用自動機芯都係正路嘅。機芯一樣係80小時超長動力嘅 H10 自動機芯啦。本身呢個款呢，其實有鋼帶、皮帶同呢圖帶嘅。咁不過 Call of Duty 嘅呢個聯乘款呢，就只有得呢圖帶呢個選擇嘅啫。相信應該係根據翻個 game 故事本身，佢係帶呢圖帶。我應該呢就冇咩機會去玩呢隻 game 噶啦。如果有咩講漏講錯呢，歡迎大家喺留言嗰度呢再交流一下啦。
嗱，成隻錶咧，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咧就一定係錶底印有咗 Call of Duty 嘅呢個 icon。嗱，我真係唔識呢個 icon 係咩原因咩嚟嘅，我都忍唔住咧問朋友，喂，究竟呢個 icon 係咩嘅咧？咁我朋友咧最尾用 AI 揾到咗呢個答案啦。想睇嘅話咧，可以慢慢停喺呢一鏡度咧，慢慢再睇翻啦。嗱，啱唔啱咧？唔好話我啊，朋友答我嘅啫，呢個都係 AI 揾翻嚟答案。咁不過本身呢圖帶咧係遮住咗呢一個 icon 嘅，所以如果要睇嘅話咧，就最好咧先將呢個皮帶咧，呢個錶帶咧整起佢啦，咁就可以慢慢睇啦。同場我亦都將普通版攞嚟做一個 side by side 嘅 comparison 俾大家睇一睇啦。嗱，錶面咧係一模一樣嘅，唯一嘅分別咧就係得個錶底嘅啫。我本身咧就冇正式帶上去咁拍嘅，不過當日嘅店員咧都非常之 nice， 見到之後咧就話：喂，試戴下咪得咯，直接就幫我戴上咗咧，咁等可以拍得更加之精準啦。38mm 嘅呢個錶款。Call of Duty 嘅呢一隻咧，其實就港幣6550蚊啦，普通恒常版嘅咧就係5300蚊嘅。呢個差價咧，其實我覺得係合理嘅。嘉欣頭先都講過啦 ，Pelican 嘅嗰個盒咧，其實都唔平嘅。咁另外就係成個合作嘅呢個計劃嘅呢個 project 嘅加持啦。咁我覺得爭千零蚊都算係合理嘅。全球限量5000隻嘅啫，唔接受預訂嘅。咩意思呢？就係影片推出嘅今日啦，係可以隨時去到銅鑼灣嘅專門店欣賞呢個實物啦，試戴一下睇下嘅。不過呢，就唔買得住嘅，亦都唔可以落晒訂俾晒錢都唔得嘅。要等到11月14號開賣嗰一日呢，先至可以去到鋪頭度購買啦。咁你話需唔需要排隊買呢？就大家自行去決定啦。而當日呢，亦都係配合翻呢個 game Call of Duty 嘅呢個 game 啦，同一日開賣嘅，非常之有意義。雖然我就冇乜機會玩到呢個 game 噶啦，咁不過如果呢隻手錶呢喺個 game 入邊呢，要發揮一啲功效呢，我諗成件事應該會有意義多啲嘅。例如執行任務嘅時候呢，你要睇準個時間啊，否則呢，如果佢只係一個裝飾，俾錢買或者喺個 game 度賺分去買嘅話呢，我就覺得爭少少。希望有玩呢個 game 嘅朋友們呢，可以之後留言補充翻，俾我知呢個唔係打機嘅，即係依家佢唔係一個 game 迷啦。我都想知道呢隻 Hamilton 喺個 game 入邊係點樣發揮功效呢？咁啊，最後總結一下自己嘅一啲少少嘅睇法啦。Hamilton 一直都係我非常中意嘅一個牌子，自己都買過唔少次嘅啦。今次呢個合作呢，我覺得係好前衛嘅。普通人睇呢就好似冇乜特別咁，但係其實背後呢類型嘅大合作呢，諗深一層係好難傾得成。就算俾你傾得成呢，通常都變到四不像咁，因為實在太多聲音，太多人要 approve 咁樣啦。咁希望跟住落嚟可以見到 Hamilton 有更多更好玩嘅呢啲合作啦。希望你中意今集嘅介紹。如果你係 game 迷呢，亦都因為 Call of Duty 呢個 game 呢而收睇咗呢一集呢，希望可以訂閱一下我哋 Watch Catalog 錶科啊，一個以廣東話為主，介紹唔同有趣嘅手錶。嗱，手錶呢唔一定貴，唔一定好貴噶。本台其實都經常介紹好多1萬蚊樓下以內嘅介紹嘅選擇嘅，令到大家玩錶之餘呢，都可以玩得更加之闊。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